大家好啊，又係介紹電影嘅時候啦。咁今日咧就會介紹一套星爺嘅電影。咁我嗰個年代個個都係呢個周星馳嘅 fans 嚟嘅，我都唔例外。呢套咧可能係周星馳最被低估嘅電影嚟嘅，亦都比較冷門。個名字就叫做《回魂夜》。呢套片亦都係我咁多套周星馳片之中最中意嗰套嚟嘅。呢套片咧都有 keep 住啲舊式嘅傳統嘅香港鬼片嘅，係乜嘢呢？就係會有啲搞笑啦，亦都會有啲恐怖啦，咁樣即係會咁 combine 嘅，即係唔會話純恐怖片。咁喺呢套片嘅裏面嘅搞笑位呢，就係我哋叫做黑色幽默啦。我自己本人就好中意黑色幽默嘅，但係就唔係個個人都識得欣賞咯。其實就唔係話太過好嘅，即係你見到人哋痛苦嘅時候呢，你仲要笑，但係真係好好笑啦。咁周星馳嘅電影呢，仲有一個特別嘅特質嘅，就係佢裏面嗰啲綠葉啊，嗰啲配角咧，個陣容就好強勁，同埋好好戲。咁啊，呢套戲有呢個黃一飛啦、李健仁啦、李力持啦，仲有個林雪啦。女主角呢就有呢個莫文蔚飾演嘅。咁裏面就有一個驚喜嘅角色，就係杜有明啦。杜有明呢就係陳永標飾演嘅，本來係呢套電影嘅副導演嚟嘅。周星馳咧就好經常咧就將佢嘅後台，即係後邊嗰啲工作人員咧就捧上去熒幕前面做演員嘅。咁今次咧就捧咗呢個佢嘅副導演啦。咁啊之前啊譬如好似谷德超啊，本來係後邊做編劇嘅，都俾佢擺咗喺銀幕前面嗰度做演員啦。咁啊谷德超演得幾好嘅。咁我上一套電影都有介紹過關於呢個演員嘅，喺嗰套叫做《行運超人》。咁例牌都要講個故事內容嘅。咁呢個故事呢，就係關於一家四口姓李嘅，住喺一個好舊嘅香港公共屋邨。咁喺呢一家四口呢，個成員呢，就包括一個老嘅李太太啦，有李生啦，同埋佢老婆李太啦，仲有一個小朋友添。咁有一日，李老太太就喺屋邨裏面嘅後樓梯唔小心失足，跟住導致死亡添。李太太死後7日呢，就回魂翻嚟，佢係翻嚟報仇嘅。原來佢唔係意外失足死嘅，原來係俾佢個仔同佢嘅新抱害死噶。李老太就上咗佢個仔個身，咁打算用佢個仔嘅肉身嚟報仇。就喺呢個千鈞一髮之際，咁Leon由呢個周星馳飾演嘅驅魔專家趕到嚟啦，佢將李老太個鬼魂趕走。同一時間，佢哋亦都得知呢個真相大白，原來真兇係李老太嘅仔同佢新抱，咁就大鑊啦！你哋諗諗，如果你哋係兇手，應該會點做？當然就係要殺人滅口啦！李氏夫婦就追殺周星馳啦，追到佢去天台嗰度。咁喺追逐期間呢，李生就唔小心失足跌咗落樓，仲跌死埋添。李太為咗報仇，穿一身紅衣，跟住仲要跳樓，希望可以化為厲鬼返嚟報仇，害死佢哋所有人。哇！呢招真係毒啊，真係最毒婦人心啊！咁故事發展會如何呢？究竟周星馳能否可以幫到呢個大廈同入邊嗰啲居民嚟驅魔，擋住呢場浩劫呢？咁就請各位有興趣嘅觀眾去睇睇呢套咁好睇嘅電影啦！呢套電影亦都係免費喎，喺 YouTube 可以睇到喎。你哋 search 呢個回魂夜，咁就會揾到噶啦。咁話咁快嘅時間又到啦，咁啊多謝各位觀眾收聽同收看，記得以下4部曲啊！好，係咁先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嘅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